咁喺國內嚟講，2024款嘅 Model Y 咧，其實係出咗一款氣氛燈嘅。咁我哋睇下前面呢度。咁當然你哋而家眼前睇到呢個咧，就唔係國內24款 Model Y 出嘅氣氛燈啦，因為佢哋冇出過油軚嘅。咁而呢一款係我哋自己特別去開模做，得我哋 EV Offer 獨家提供嘅油軚版嘅原廠款氣氛燈。同大家解釋下啦，咁原廠嘅24款 Model Y 咧，其實係有呢一條同埋呢一條嘅。咁佢係冇兩邊門邊嘅，咁而我哋呢一款咧係根據原廠嘅設計去做埋兩邊嘅門條，同埋屏幕下邊呢度一盞燈啦，腳底兩盞燈啦，全部都係用原廠嘅燈珠去做嘅。咁我哋仲有另一個燈係可以放喺後邊嘅，咁呢個車主冇選配，咁但係我哋之前有條片都有解釋過，其實呢個位可以加翻原廠氣氛燈，照亮翻成個範圍。咁成架車咧有翻個氣氛燈之餘咧，又唔會好似其他款式咁樣太過 fancy， 做翻個比較 elegant 嘅感覺出嚟。咁如果你想再玩得極致啲，如果你又係一架22年之後嘅 Model Y， 你係 AMD 嘅話，我哋仲可以加錢開翻原廠個 UI 出嚟。咁咩叫開翻原廠個 UI 出嚟呢？就係可以喺呢度，譬如 Tesla 有啲地可以玩下聖誕啊，或者呢個 Tron 啊，佢都可以跟翻原車嘅氣氛燈，可以跟翻嚟着紅燈。又甚至乎佢嘅車燈嘅 UI 裏邊咧，呢架車冇加到啦。咁但係呢度呢，就會好似24款嘅 Model 3同埋25款嘅 Model Y 咁，呢度有翻個氣氛燈，可以俾你直接喺車機入邊揀翻個顏色出嚟。咁可換性嚟講會再提高一層。咁我手上呢一粒呢，就係原廠嘅燈珠啦。咩叫原廠燈珠呢？你會見到24款嘅國內版嘅 Model Y 啦，Highland 啦，即係24款嘅 Model 3同埋25款嘅 Model Y 都係用呢隻燈嘅。咁佢有咩好處呢？佢係一個車規級嘅燈珠，咁基本上佢嘅壽命就唔會壞咁滯㗎啦。咁另外呢，你如果坊間見到嘅氣氛燈，佢有咩唔好呢？佢係一條 LED 燈條，咁啊直接射出嚟嘅。咁雖然有嗰啲鐳雕嘅設計可以令到佢柔和翻少少，但係佢始終做唔到原車種柔和感出嚟嘅。咁如果你係想要翻個原車 style 嘅氣氛燈，記住揾我哋 EV Offer 啦。